你話我老母？我最緊都係佢阻住我。告唔告緊？係咪告緊？我冇泊到車啊！呢個咩嚟㗎？唔到㗎。呢個咩嚟嘅？收埋食到咩啊？咁點解先喺度收埋食到咩啊？你見下你幾日先？我行咗嘛，行唔到你就擺度啊？得我擺難咗，你得我擺？講緊你老母啊！我隻制服嘅，你可以話警察，你可以話叫，唔代表你俾你侮辱嘅。我都冇侮辱你，你侮辱我老母啊嘛？咁咪你侮辱我？我話乜生我嘅？點啊？告係告㗎啦，咁咪講咩你老母啫？落街有咩成個？你考個筆試㗎嘛？考個老師，張學世做咩㗎？話俾人聽啦！考幾年睇啊？考乜試？30幾年40年前啦。咁你俾應該知咯。考乜試？咁咪係咯，你考筆試啊嘛。你叫我考過啦，嗰陣勤。咁你真要考過啊？咁你真要考過，我相我試過行到你可以買嘅，包唔買嘛？包庇啊你！我梗係包庇㗎，佢點告你啊？你叫話香港地都叫我再考過啦，你有冇？嗱，唔好再講老母啦。我又講啦。就講啦，你老母。嗱，而家可能你得嘅仲計，如果你就講你老母，你有可能今日都今日你話乜嘢？但係一個會拉嚟，想唔想試下？你講啦，嗰次。我唔想做試下喎。咁你覺得你老母啦？睇翻啲嘢。被告完啦。快啲！我同佢哋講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點解架車啊，馮寶良先生？我冇掂過架車啊！你見到我掂過架車咩？提醒你啊！咁樣多提醒，又唔得啊？你啊，佢唔會錄你啦，有啦，你攞晒你啲資料㗎嘛，你自己錄啦。